好舒服啊！誒，我孫去咗邊度？去搵下先。誒，嗰邊有聲，等我去睇下咩事先，睇下係咪喺嗰度先。由於而家氣候好乾燥，所以特派智能機器人嚟維護森林。呢啲機器人都好犀利啊！咁多機人喺度做咩呢？唔通喺度破壞森林？等我去問下佢哋先。唉，你哋喺度做咩啊？有冇見過我孫啊？我哋喺度維護森林，我帶你去我哋嘅森林樂園玩下。好啊好啊，唔該你。歡迎嚟到我哋嘅森林樂園。哦，原來你真喺度。嘿，爺爺，呢度好好玩嘅。多謝你哋為我哋打造咗呢個森林樂園，有你哋我哋太幸福啦！多謝收睇。